土、民主、反共，普羅政治，民聲起義。myradio.hk 最詳盡嘅新馬資訊，帶你看盡世界馬壇，論盡馬圈天南地北。馬場 USB 節目主持人尤達投げられた北高されないゴール先頭は北高されないなゴールこのから5番のカウントする3番手を長いの引き離した15番コパノリッキー連覇ゴール一気に捉えた9番のノンコの夢また夢だ9番ノンコの夢差し切ってゴールローマンレジェンド、そして名村ビクター、北高されない、名村ビクター。ローマンレジェンド、ここから4番と、風の子も接近してくる、内外が広がった、まずはドアシャルダリカ、ゴールイン。好啦，睇完啱啲條過場片之後咧，就正式開始我哋呢一集嘅馬場 USB。咁我係尤達，我係係啦。咁今次咧就我哋第一節咧就會首先咧就講翻咧就嚟緊聽日咧嗰場第16屆嘅冠軍杯啦，前身就叫做日本杯泥地賽。咁點解會無端端播呢場？咁梗係咧就其實上個禮拜我哋都講過下啦，就因為隻準備就緒就會代表香港咧就唯一一隻外隊馬就喺嗰度出戰啦，咁今次其實都16匹馬裏面咧，都有一啲即係老黃忠啦、側身分子，咁就一隻外隊馬就挑機，咁所以咧都好耐冇試冠軍杯，唔係以前叫日本杯泥地賽啦，都好耐冇試過有泥地，唔係有外隊馬嚟跑啦。係啊，嗱，其實都有好多原因嘅，因為第一啦，咁以往日本杯泥地賽嘅時候就搭住草地一齊去跑嘅，咁好多咁以早年咧都仲叫做有啲即係跑完育馬者杯嗰啲咁就會走過嚟，即係過一個客咁樣啦。咁但係而家咧就一來啦，而家轉咗地方跑咧，因為其實你都知道咧，第一屆嘅日本杯泥地賽就喺東京馬場跑2100米噶嘛，咁就同埋日本杯一齊跑。咁跟住咧，曾經就因為呢個東京競馬場重建而改過一年喺呢個中山，咁就跑過一次1800，咁然之後再翻去又跑咗幾年，跟住咧到喺中京之前咧就喺阪神就跑1800。咁就係因為呢幾個原因，因為以前就話，譬如話喺呢個東京咁就話有個白井學校咁可以檢疫嗰啲就方便啦。咁但係如果好似呢一次咁樣喺中京跑嘅話咧，咁名古屋就要名古屋啦。咁同埋咧就佢就首先都係要喺翻東京嗰度咧檢疫咗，然之後咧就要運去名古屋，然之後就再準備。咁所以咧，其實嗰個舟車勞頓咧係比以前喺東京或者中山嘅時候咧係複雜好多，所以亦都係另外一個原因。再加上啦，今年即係咧獎金亦都cut咗啦，仲要個英子個止水低啦，係啦，即係冚棒水瓜打工唔記得咗啦，即係雙重扣減獎金。係啦，咁所以變咗咧就即係更加咧嗰個誘因啊，就啲外隊馬參賽嘅誘因就更加少啦。咁但係又咁講啦，因為其實頭先我哋開麥之前，咁我都俾咗一個訪問你睇啦，即係文字嘅訪問啦。咁就係我一個老友嘅金柏代三咧，就專程咧就訪問咗阿方家柏，就關於即係呢一次佢準備就緒去遠征嘅一啲嘅問題啦。咁其中有一樣嘢佢都交代咗即係個訪問裏面咧，其實方家柏都交代咗幾樣嘢嘅。咁第一咧就係話呢次啦，所有嘅開支，所有嘅即係嘅使費啊、運馬啊、
馬主嘅機票食宿啊各方面咧，都一如以往嘅日本杯泥地賽咁樣咧，都係日本中央競馬會負責嘅。咁呢個第一樣嘢啦。咁第二樣嘢咁就係話佢個訪問就係講，就係因為咧之前啲人好多人問佢就話哇聽亦都或者可能聽過我哋講啦，就話日本嗰個泥地跑道爬得好鬆，爬得好鬆嘅喎，好似跑沙灘咁樣，好似跑沙灘吸住啲腳，吸住隻腳嘅喎。因為我記得之前告東尼即係都帶隻紅太陽去跑嘅時候咧，都曾經我喺現場佢都曾經都同我講過一樣嘢，即係呢樣嘢咧就係話喺操練嘅時候同真係去跑係完全兩回事嚟嘅，所以當時都已經即係好早期嘅都已經即係話俾我哋聽咧，根本就已經係隻馬完全係適應唔到，真係就真係影響到啦。咁但係咧佢話啦，即係啦，方嘉柏就話啦，就係話對爬到咁深嘅泥咧，其實對佢好有利。咁其實喺嗰個神操片陣間，我哋睇嘅神操片咧，咁你都睇到。其實已經一早擺咗上去個。係啦，其實我哋之前都擺咗個 band page 做俾大家啦，就先睹為快啦。咁啊，咁但係陣間我哋都會再播翻俾你睇。咁你就睇到佢咧，即係嗰個究竟係咪真係一回事啦？咁另外仲有第三方面咧，就係咧，喺呢一場賽事咧，即係如果以往喺日本，即係如果跑呢個泥地咧，佢其實每一場之前咧，佢都會爬地嘅。咁當即係咧，佢會爬幾深咧？佢亦即係咧都會好影響到即係嗰隻馬，即係準備就緒適唔適應到咯。所以其實佢交代咗呢幾樣嘢咧，同埋仲有一樣佢就都講得一個好深遠嘅，就係話咧，其實佢呢一次帶隻準備就緒出去跑，其實都叫做試水溫，就係話如果佢可以呢隻馬去到嗰邊適應到，亦都跑得好嘅話咧，咁其實對一啲香港嘅泥地馬嚟講咧，其實無疑係多咗個出路嘅。咁當然啦，因為你知道跑完呢場冠軍杯之後，跟住而家佢嗰邊嘅制度就係話報咗跑呢一場冠軍杯嘅外隊馬咧，就自動係可以入選年尾嗰場嘅東京大賞典嘅。嗰場個獎金又再低啲，不過嗰場啊再低啲，但係嗰場咧係唯一一場地方嘅國際一級賽，所以都有一定嘅價值嘅。好啦，咁啊講到呢一度啦，咁我哋就即係交代咗一啲背景資料啦。咁我哋不如睇一睇啲神操片先啦。大家睇一啲神操片，先睇嘅準備就緒先。好啦，嗱你睇下呢一場雖然又蒙少少，但係你隱約都睇到佢呢啲出腳啦。嗱呢一度咧，我睇落去咧，佢嗰個地咧就應該就唔係話爬到好深啊。你見到隻馬即係咧都踢出嚟嘅泥頭啊，都有翻啲，但係你見到佢隻馬咧都好肯走，同埋咧嗱呢啲記步嗱見到個策騎員逼一逼佢呢個 Danny 孫啊，係俾好多嘅啫。佢咧隻馬都自己咧都搶住，而家扣翻住啦，個反應好。你睇翻最後200米係11個8㗎，所以呢課其實做得好。另一隻擂台等啊，順子之係啦，咁呢隻就係應屆嘅日本泥地打比盟主啦。咁最上一場咧，佢其實就贏呢個武藏野，就直接晉級嚟呢場啦。咁其實你睇翻呢隻馬今年其實佢個表現都好好啦，連贏4場，咁狀態已經係做得好好。所以你變咗你睇翻呢一課咧，其實佢都係俾佢即係叫做即係俾一俾即係叫做 switch off、switch on， 就知道咦開工啦咁解嘅啫。但係你睇翻個跑一咧，隻馬係好。兩隻馬拍住佢係好肯走嘅，所以呢隻馬呢一課咧其實都唔錯嘅，都嗰個水準。好啦，跟住到隻大都會啦，就係外邊藍色衫嗰隻馬啦。嗱，你睇到佢咧呢幾步咧推落咧就好似咧，但係你見到個策騎係呃得佢好辛苦，又齊佢兩邊先要叫牽強地。即係走幾步，但係你見到嗰啲步伐咧，真係拖住走啊！亦都唔係話好硬朗。呢度同埋本身對上一場嗰場 JBC Classic 咧，其實佢都走得好差。呢一度咧應該都係水準之下㗎啦。好啦，跟住到隻栗子星啊，就係外邊藍色帽嗰隻啦，黑地黑色嗰隻啦，黑色馬嗰隻啦。你見到佢咧嗱呢一課咧，佢都係撳住俾佢走，拍住佢咧都係，但係即係都走得都幾一般下啦，但係你見到個策騎員又望下兩邊，下佢，但係隻馬反應都係一。栗子星上一場頭馬已經係4月贏一場1800米嘅天蠍錦標嗰場。嗱，你見到嗱呢幾步仲要係即係得好辛苦之下咧，隻馬都跟唔到，拍唔到，追唔到隻拍條嗰隻，所以呢一隻咧都係水準比較次啲啊！呢個機會。好啦，跟住到呢隻啦，我自己嘅最冷門心水啦，果樣純酒。咁呢一隻馬咧，其實係之前嘅2月錦標盟主嚟嘅啫。今年咧，佢雖然係冇贏馬，其實好耐佢都冇贏馬，但係今年其實佢嘅演出咧都叫做相對比較穩定，起碼都即係叫做曾經都叫做有啲即係叫做贏過1級賽啦，有班底啦。咁你呢隻馬你
強配阿木啊，真係可能都有啲計啊。到呢隻擂台等啦，其中一隻啦，小林力奇，小林力奇啦，風水佬嗰隻啦，唯一有樣嘢好，呢隻馬可以擺前面走。係啦，咁其實佢上一場贏嗰個 JBC Classic 咧，其實就係勝在佢真係採咗一個主動嘅跑法。嗰日係超離前領。冇錯。咁你睇到啦，呢貨咧，你見到佢。即係隻馬其實都狀態都一路都 keep 得到，咁呢度佢都唔係話俾佢好大壓力去考驗佢省過佢啦，因為始終狀態都有翻，即係都一路都 keep 住咗。呢一度你睇翻佢咧，嗱最後咗幾步咧，啲步幅翻得都幾急密，同埋腳頭都幾硬朗。好啦，另一匹啦就係2號嘅啫，聽來真啊，就係中間紅衫嗰隻啦，戴住黃色眼包嗰個。嗱，你見到佢呢度咧，佢專登拖後咧，嗱呢度就開始俾佢拱翻上去，就係想睇一睇咧呢隻馬咧，即係因為佢喺內欄啊嘛，就係想試下佢喺內欄咧，真係可以突圍嗰樣嘢。你見到佢俾佢反應真係好好咯，呢隻馬嚇。呢隻馬係今年先至崛起嘅，係啊。咁啊，以往一直都係跑嗰啲1600萬啊、1000萬啊，今年上到嚟就係有級制賽嗰個水準。係啦，不過呢度咧就即係配着個大嘢咧，就可能就配搭弱啲啦。咁呢隻就係呢隻JBC 短途錦標嘅冠軍啊，哥連保利啊。嗱，你見到呢隻典型嘅短途馬啦，你睇到啲翻步幾急密，即係咧啲步頭都好硬淨。但係咧呢一度咧，即係呢次佢要大幅增程到1800。咁我睇呢隻咧馬咧就冇佢份啦，不過佢會搗亂大局。你仲要擺個松山能平落去咧，都係睇個款都係喺前面搞亂檔嗰隻噶啦，即係你會扯快步速咯呢一場。Pacemaker 啦呢隻嚇，但係呢一課 OK 嘅，如果佢擺翻短途嘅話，好啦，跟住到隻4號嘅森巴皇后啦，杜滿來坐騎啦。咁其實上一場佢跑嗰個日本育馬者馬女賽咧，其實嗰場跑過第2翻嚟嘅。之前咧佢都係喺大井咧都贏過馬。嚟睇翻佢咧，中間即係而家中間有白星嗰粒嗰隻咧就係隻森巴皇后啦。嗱呢一度咧又係同樣咧，因為佢可能都係排內欄嘅關係啊，佢都好想試下咧，即係喺個俾個受壓迫嘅環境之下咧，佢點樣去反應？你見到佢啦，嗱呢度拖住啦，隻馬都自己都搶住前面走。咁呢隻馬其實呢度咧狀態其實 OK 嘅呢度，但係就對手咧呢次咧就都強咗好多啦。咁跟住啦，到隻野田奔放啦，就係右手邊藍色帽嗰隻啦，即係戴住呢個橙色馬定基嗰隻啦。嗱，你見到呢度咧，你見到嗰啲出步咧，其實都幾密，同埋都幾有啲勁咧。呢度一彈咧，一拱咧就已經拍過隻彈甩咗隻後女，跟住呢度收翻埋咧，自己走都走得幾輕鬆，狀態 OK 嘅。好啦，跟住就到呢隻內村勝將啦，同樣啦，但係呢度咧，嗱你見睇到佢咧都係佢有少少左片右片嗰個情緒都唔係好集中，你見到個頭咧有啲中地咧，即係唔係好夠力啊嚇！呢隻係上年嘅亞軍嚟嘅。係啦，咁呢隻咁上一次其實佢喺嗰場阪神嗰場咧跑過第3翻嚟啦，咁呢次咧。都係揾翻個秋山真一郎咧，就其實配搭方面就弱咗啦。咁啊，都係呢隻就前年嘅冠軍唔係前年嘅冠軍大和熱企。係啦，嗱呢隻大和熱企咧就本身就真係老黃忠啦，亦都係呢啲咁嘅泥地賽嘅常客嚟㗎啦。你睇翻佢嗱呢一度咧，佢走一段咧喺外邊衝咧，越後邊嗰幾段係越跑越快嘅。咁呢度咧佢見到佢啦，嗱你依家撳住。酒井學應該呢課酒井學士嘅嗱，你睇到佢推佢兩步咧，嗱呢度因為遮住睇唔到啲腳啦，嗱呢度咧你就望到啦，呢幾步咧就翻得俾個反應都俾得好好嘅啲步都出得都好開揚嘅嚇。好啦，跟住到呢隻羅馬呢 Legend 啦，即係古國傳說就係左手邊老黃忠啊，又係老黃忠嚟嘅呢隻馬咧，就以往都係同嗰啲Miracle Legend 啊嗰啲咩馬跑啦。你睇翻呢度咧，佢撳住啦嚇，都係。俾個反應都唔錯啦！嗱，呢度掹條邊都係諗去養一養佢，但係咧你睇到佢啲情緒都叫幾集中。不過呢次咧就個檔位就有啲麻麻。上一代嘅泥地王係啊，上一代係泥地王嚟㗎。好啦，跟住到呢隻御元天王啦，咁就對上一次咧佢就贏嗰個都錦標嘅，咁但係咧嗰個場地就喺一個濕爛嘅泥地方面跑咯。咁呢次佢排到個18檔咧又比較難走，但係你睇翻呢一隻咧，因為佢始終叫做最近跑過啊，咁個狀態咧都保持得好好啦。呢一度拱落去咧，翻步都幾急密，都係 OK 嘅狀態。你睇到呢度咧，收一收佢啦，佢都係走得都幾輕鬆啊。
但係呢次排嗰佢16又係新檔。崛起嘅，佢以往都係跑開嗰啲1600萬，跟住就係贏咗嗰場都錦標。好啦，到呢一隻啦，到呢一隻奇瑞進啦，又係一隻老黃忠啦，又係呢啲泥地嘅好手嚟啦呢隻。上一次跑嗰個南部杯之後咧，就一路咧就養住到而家先跑，所以見到佢咧新鮮感都比較足啲，同埋咧嗱呢度咧你見到佢即係都係吊放長姜企，即係變咗企得高少少，撳住等佢自己走。咁因為始終都隔咗好耐，由南部杯到而家啦，咁佢都係應該同埋呢隻馬都已經係9歲啦，所以咧就即係佢係嗰隻古國傳說再上一代嘅泥地王，冇錯，所以佢就養住體力啦。嗱呢隻啦，北港火山啦，嗱就係左手邊白鼻梁、白星、白鼻嗰隻啦。嗱呢度咧睇到佢有少少即係唔係咁集中，但係呢隻馬咧睇翻初步收身咧就明顯咧就比翻佢當時跑 JBC 嘅時候就好啲嘅。咁你見到佢拍落去啦，嗱隻馬個反應俾到個反應都唔錯啦。咁呢次咧隻馬咧收翻身咧，咁都係一隻機會嘅分子嚟嘅。好啦，我哋不如睇片啦，睇埋啲賽事片先啦，因為一次過啦，係啦。嗱喺阪神跑嘅，我寫錯咗嘅呢個天蝎錦標，前面帶頭嘅出邊嗰隻橙帽綠衫嗰隻咧就係嗰隻栗子星內欄，黑帽嗰隻咧就係嗰隻外村勝將嘅。嗱呢一場個水準都比較低少少，因為始終都係一場 Group 3啦，同埋係早期啲嘅賽事啦，早期啲嘅賽事咁樣，咁所以咁個賽事水準係咁樣，佢哋都係喺前面咁走甩。咁樣翻到嚟，所以好啦，跟住我係去阪神啊，睇個天狼錦標啊，天狼錦標2000米，咁我哋又睇到隻外村勝將就係後邊外欄綠帽嗰隻咧就係野田奔放，跟住而家咧出咗頭嗰隻係野田，唔係而家出咗頭嗰隻贏咗嗰隻，跟住第二後邊嗰隻野田奔放，而家冚緊上嚟嗰隻就內村勝將，係啦，仲有大家都會見到隻大和熱氣嘅，即係嗰隻 Response Hours 啊。係。好啦，跟住我係睇南部杯啦，後邊粉紅色眼罩就係嘅，咁前面咧嗰隻 Best Warrior 咧已經係彈甩咗㗎啦，咁樣跟住，但係咧始終你睇翻隻奇瑞進呢幾步。奇瑞進。不過咧喺呢個盛江馬場短直路咧，俾佢走甩咗都好難追。不過咧都仲有兩腳，即係9歲老黃忠都寶刀未攞。佢跑翻呢啲地方賽事咧，就始終都高啲嘅，係啦。好啦，跟住下一場啊！我成日講嗰樣嘢，冠軍不離跑呢場，但係亞軍嗰隻森巴皇后就跑，但係佢好明顯比冠軍咧嗰隻 White Figure 咧，即係成隻黑船咁樣，佢始終老豆係黑船啦，彈甩晒嘅。咁啊有啲可惜，隻冠軍冇嚟跑啦。如果唔係，佢一定係我正選嚟嘅。咁就佢嗰日咧隻森巴母后咧就跑第2啊。好啦，到呢場高連寶嚟啦，咁佢爆冷贏嘅8倍啊！佢嗰場馬，咁咧呢場馬而家追上嚟嗰隻咧叫 Danon Legend 啊，咁但係佢前面本身佢係正宗短途馬，加上咧大井嗰日咧佢大力放頭咧，所以咧後邊係完全追唔到嘅。佢而家佔咗個佔場地之利咁樣就贏呢場，係啦。不過呢場就爭情咧，就可能都係搗亂大局㗎啦！呢隻馬就真係可以。好啦，到咗場 JBC 卡城啦。前面啊就係呢個小林力奇，後面就係北港火山，未入鏡嗰隻就係嗰隻聽來真啊！嗱，最主要咧就係想睇嗰隻聽來真黃色眼罩嗰隻。嗱，而家鏡頭拉到好遠，但係最外檔嗰隻聽來真。嗱，記住一樣嘢咧，嗰日咧係全日不離後上。咁但係呢隻馬都可以後上咁勁咧。過到隻北港火山。係啦，所以咧就要稱翻高好多啊！佢呢一場賽事，好啊，跟住就係睇呢個都錦標，就睇嗰隻御苑天王啊，咁咧就係嗰隻黑帽黃黑衫着社台嗰件衫就係嗰隻御苑天王，出邊紅帽嗰隻就係古國傳說啊，白帽嗰隻係啦，咁咧就因為本身都係跑濕泥地咧，咁嗱兩隻都係叮當咁翻嚟啦，但係後邊但係隻古國傳說咧就有啲力弱啊，佢1800米始終都7歲啦，講真。好啦，跟住睇呢場嘅擂台等出邊紅色眼罩綠帽嗰隻就係順子之夢，你睇下啲後勁幾犀利呢隻馬。嗱呢隻馬最恐怖嘅地方係乜嘢咧？我 check 翻原來咧由佢出道跑新馬，直到跑完呢場冇撞嘢為止，無論佢最後贏輸都好咧，佢衝嗰個末段時間一定係全組馬最快嗰隻。咁你可想而知呢隻馬本身點解喺嗰邊係值得係大熱門啦？咁始終啦，呢隻馬咧，即係我就覺得咧，即係隻順治之夢咧，咁因為佢始終係3歲啦，咁同埋今年佢贏嗰幾場嘅賽事咧都好重，即係都個指標性都好高啊！尤其是近年冇撞嘢。
武狀嘢贏咗之後再跑呢一場嘅賽事咧，往往嘅表現係特別好嘅。咁咧加上呢一隻係3歲馬啦，咁同埋咧值得一提嘅一樣嘢就係咧，你其實咧如果講贏呢一個杯最多嘅騎師咧，其實就係李慕華。係李慕華啦，之前就嗰隻 Belshazzar 啦，即係最上佢對上嗰次啦，跟住就係阿金子真人嗰隻Kyan Reef 唔係 Kyan Reef 嗰隻 Hiki Aliki 嗰隻咁嘅嗰隻灰馬啦嚇，咁跟住再早期啲嗰啲，所以佢。即係佢其實騎呢場嘢啊，呢場賽事係特別醒神嘅。咁今次呢隻馬咧，其實佢即係俾我嘅觀感就係話，頭先睇到武狀嘢嗰場咧，佢嗰個末段咧，如果佢冇咁樣嘅爆發力咧，佢根本係冇可能追到。而頭先你都指出咗一樣嘢，就係話呢隻馬由出道到而家嗰個末，永遠佢最後嗰段嘅末段都係全場最快末段嗰隻嚟㗎。咁今次佢能夠。即係唯一嘅考驗就係話佢究竟即係跑呢一個，即係都係舊我咁講啦，因為佢喺大井跑過2000啦，所以其實佢跑翻1800咧，應該都問題唔係咁大嘅。同埋亦都習慣咗左轉。咁雖然你話東京同中京馬場嗰個直路咧就有少少即係短啲啦，咁但係咧中京馬場嗰個直路咧都有400米多啲嘅，咁所以咧其實都幾啱佢追，只不過就係擔心咧就係話佢呢個一檔咧會唔會韞住佢咧？所以你見到走一就好似頭先聽來真啊、奇瑞俊啊，唔係奇瑞俊，森巴母後啊嗰啲咧，都要揾一啲馬夾住佢，就係等佢咧可以咧適應到，如果喺內欄俾人逼嘅時候，佢會點走。所以咧，因為咁嘅原因咧，呢隻馬咧唯一嘅戒心呢，但係咧，如果你話講勇銳咧，呢隻馬係好 fit 嘅。咁講翻準備就緒啦。咁準備就緒頭先我都指出過啦，就係話呢匹馬。頭先你睇佢嗰課嘅試習，嗰課嘅神課，你睇到佢好似好適應到個地。咁頭先阿方嘉柏喺個頭先佢講個訪問度，我都交代咗啦。佢方嘉柏都覺得呢隻馬係適應，係可以應付到嗰個爬深咗嘅泥地嘅。咁但係真係你要到時要即有兩個問題咧，就係話佢俾你操練嘅時候，嗰個地有幾深，同到真係跑真打正本戲啦，佢爬有幾深，有兩件事。第二樣嘢就係話呢一場跑呢一場馬之前咧，應該係會再爬一次地嘅，咁變咗咧就係話會完全嗰個環境係唔同。如果佢真係唔啱出腳咧，你就會睇唔到。但係就有一個問題就係因為馬會咧嗰啲直播片咧，你係睇唔到。唔緊要嘅，網絡咁發達，有網上電視睇唔到啲出賽馬點樣行出去，點樣走。所以咧呢樣嘢咧就要大家咧，如果喺網上大家有渠道或者買到啲唔知咩盒子嗰啲可以睇到咧，就要大家要留意翻呢樣嘢。但係如果講狀態咧，準備就緒咧，係真係做得好 fit 嘅。所以我亦都修正咗我之前對呢隻馬嘅一啲睇法，即係我覺得初時咧，即係因為擔心個場地唔係話咁適應啦，咁可能就話我覺得佢跑前8有獎金收，就可能已經收貨。咁但係而家我覺得咧，佢應該睇佢咁樣嘅走法，同埋如果個地佢真係可以適應到嘅話咧，佢分分鐘係真係可以咧喺仲有個14檔之助咧，可以喺後邊過晒啲馬就咁樣過。唔好留咁後啊！係啦，日本啲泥地。要擺前，但係就一定唔可以留得咁後。但係我相信咧，因為隻哥連寶利喺佢內邊啊，咁變咗一出閘，我預計隻哥連寶利咧係會一出閘會喺前面隊，亦都可以因為咁嘅原因咧，就可以帶到啲北港火山啊、準備就緒啊、栗子星啊，即係後邊嗰啲大冧把馬咧，可以埋翻一個比較有利啲嘅位置啦。咁所以呢隻馬咧，我覺得就唔可以完全抹殺佢咧。同埋你睇翻佢而家隔夜喺日本嗰邊嘅賠率都係得10零倍，咁有10零倍嘅話，咁你即係話即係唔係話沒的放矢啦。咁所以呢隻馬我都覺得都要睇翻嘅。咁另外一匹咧，我就比較爬冷啲嘅咧，就係頭先我喺神速片講嗰隻果樣純酒啊。咁呢隻馬就係話其實以往咁多年。即係自從佢贏咗場2月錦標之後，好似隻馬跑唔翻，因為佢都好似係佢都贏咗一級賽，就係贏嗰場2月錦標。但係之後佢去完杜拜翻嚟之後，就完全跑就一路都唔得啊嘛。咁但係咧，始終我都相信安田龍行咧，即係佢係一個除咗練龍王一個咁叻短途馬嘅一個練馬師咗，其實佢練泥地馬咧，亦都係好耍家㗎，即係好似係創星啦，嗰啲都係一個好叻嘅呢一方面嘅練馬師。咁今次其實佢對上一場跑呢個武狀嘢咧，佢都係喺後邊第5翻嚟，但係其實佢走都走得都唔錯。咁今次啦，哇，邊個騎啊？莫亞喎，
都盡地一煲咁即係有啲盡地一煲嘅感覺同埋呢隻馬跑埋今年咧，我相信都會退役㗎啦。所以呢一鋪咧，真係咧，即係信鬥志、信誠意，咁啊都要拖埋佢。咁最後啦，北港火山同埋小林力奇。咁小林力奇咧，我就覺得咧頭陣間咧，我就留翻俾你去講，因為咧，但係呢隻馬咧，我點解會最後都唔揀佢咧？就係因為咧，呢隻馬佢應該仲有一個任務喺身，同埋睇翻佢嗰課咧，即係講嗰個鋭氣啊！我覺得佢拍埋隻北港火山，佢都仲係爭少少，即係有少少佢即係回咗。我覺得佢跑完嗰場 JBC Classic 之後咧，就有少少狀態回落咗，所以咧我就都寧願要翻隻北港火山，因為隻北港火山係真係一路係咁上緊，狀態係越嚟越好嘅。咁呢次又係有翻個13落，佢可以睇住隻準備就緒嚟跑啦。咁啊真係即係個檔位都有利啦。咁所以其實我就揀呢幾隻啦。咁嗱，我哋暫時咧就休息一陣先，下一節翻嚟咧就到阿啦啦講佢嘅策局，然後我哋咧就一並俾心水，唔好行開。